人生入面，我終於開始明白，到底應該先填滿啲乜嘢。嚟到呢個世界行咗一轉，原來錢真係好重要。呢度都係錢，嗰度都係錢，成個世界都係錢嘅噪音。我以為只要有錢就可以攞住一切，真係咁以為過。猛咁衝，猛咁追，連氣都唔敢轉，跑到冇晒氣，突然醒返，攤開我一生奉獻出去嘅雙手，入面剩返嘅只係一把空虛。為咗揾錢，我衝入呢個世界，但奇怪嘅係，只要講真話，好似永遠都係我食低，將良心折埋一邊，包裝靚啲，人哋先至肯聽，先至肯鍾意。真定假已經冇人想分，錢走咗之後，留低嘅係貪心同驕傲。呢張薄薄嘅面具生存，呢個充滿矛盾嘅海，人人都閉埋雙眼，要求其他人保持純潔。最後我變成咗一個孤單嘅人，徹底完全感升返自己。難道以後都要喺呢條孤獨嘅路上，一個人無止境咁行落去？四圍望去都揾唔到一個出口，喺呢個已逝嘅世界入面，人人都好似好開心，點解偏偏唔係我？嗰一晚我跪低咗，在嗰一刻穿破黑暗嘅一束光落嚟，對住我乾涸嘅心講，你最深嘅渴，我會親自滿足你。世界嘅井飲得越多越口渴，將我推入更深嘅空洞。但嗰束光倒落嚟嘅永恆活水，一下子就平靜咗我靈魂嘅乾渴。我用錢去遮住嘅空洞，終於開始被真正嘅平安填滿。我以為得返自己一個嘅路軌上，他溫柔嘅手輕輕搭喺我肩膀，我唔再係孤單嘅人，因為我揾到咗世界俾唔到嘅避難所，帶住新嘅喜樂再行落去，煩惱負擔重擔嘅人都到我道理。他嘅聲音輕輕響喺我耳邊。